好多人就會想盡辦法想揾一啲好嘅項目去投資啦。而其實呢樣嘢除咗係一啲加密貨幣啊，定還是係股票啊、房地產啊，都一樣嘅啫，都係想話一個好嘅項目，然後再睇下佢值唔值得投資。咁喺加密貨幣上面點為之一個好嘅項目呢？咁狹義啲去講，或者更加話係老土啲去講呢，就係一個好嘅賽道，加一個好嘅團隊，做一樣啱嘅事，係咪啊？如果呢三樣嘢都配合呢，咁就係一個好嘅項目啦，咁就值得投資啦。其實咧，呢個有一個盲點嘅，就係少咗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就係你可以進場嘅價格。咁例如話近呢一兩年啦，尤其係2021年啊，見過嗰日牛市及之後嘅呢段時間，雖然係變咗熊市啦，但係就因為Web3 加密貨幣呢啲嘢咧，就已經入咗好多人嘅視線入邊。咁所以好多項目咧，我都先唔好講佢嘅項目質素係好定唔好，總之佢嘅開場嘅價格咧就係超高嘅。因為咧，佢喺掛牌上市俾大家一啲散戶，我哋呢啲 retail market 可以買嘅時候咧，其實佢就已經前面有好多輪嘅早期融資，即係有啲 VC 啦，係啦，又或者一啲所謂嘅 whales 啦，啲機構投資者啊咁樣。咁其實佢哋要退場咧，就會壓低嗰個價格嘅。好難咧，一個散戶咧就可以用一個似呢啲咁樣機構投資者嘅介入嘅價錢去買到呢啲好嘅項目，何況呢啲項目亦都未必一定好，係咪先？雖然好似咁樣講有啲倒自己我呢個頻道嘅米啦，但係其實咧我都係想令大家能夠睇清楚現實咯。尤其你可以睇翻我之前一啲文咧，就講嗰個幣價照妖鏡，其實就係 FDV（Fully Diluted Value）。好多時呢一啲嘅半新嘅幣咧，尤其係2021、2022年上嘅呢啲幣，亦都好多係熱炒嘅。你哋大家都熱炒嘅，因為佢哋好多錢去做勢啊嘛，然後用好多錢去到吸引啲項目或者啲開發團隊咧，用佢嘅 project 去做一啲應用啊咁樣，大灑金錢啦，做推廣啊，揾啲 KOL 撐場啊咁樣，所以就令到呢啲項目就進入咗大家散戶嘅視線，就炒過不亦樂乎嘅。但係其實佢哋嘅投資者咧，啲機構投資者一早已經用一個好平嘅價格去買入。然後咧就會隨住佢嘅幣上市逐步釋放即係所謂嘅解鎖啦。佢哋會一直解鎖，一直就沽㗎。哪怕係咧有啲幣，例如話可能佢一開咧1蚊，哇！第一日就升到10蚊，然後就短時間落翻嚟嘅，然後就跌破1蚊嘅啦，然後就變成5毫6毫市況差啲甚至係得翻2、3毫轉瞬間咧就由高位跌咗8、9成嘅。但係呢啲咁嘅 VC 機構投資者嘅價格咧，比呢啲水平更加低。你諗下，佢哋唔係一啲散戶啦，當然賺到100倍、1000倍固然好啦，但係佢哋賺10倍、8倍都收貨嘅，因為佢哋唔係淨係靠呢一隻啊嘛。所以就佢哋已經預咗嗰條數㗎啦，即係佢見到1蚊升上10蚊咧，佢自己食唔到咧，心理上可能有啲痛恨啦，但係其實咧，佢哋嗰個數學就係咁樣玩嘅，最緊要佢走到，對佢嚟講一定係豁水套現，再炒第二隻。所以我另外之前都會講一定會Ethereum 咁樣咧，一定係 L2、L3、L4 無限 L 落去嘅，因為佢哋不斷要創造新嘅賽道、新嘅項目，支持新嘅團隊，用一個低價入場投資落去做大佢，再上市掛牌，再套現啊嘛。即係佢哋嘅玩法就係咁，就不斷收割韭菜啊嘛。所以作為散戶咧，就要睇清楚呢啲嘢咯，唔係話淨係好項目、好嘅賽道、好嘅團隊就夠嘅。對於你嚟講，你要賺錢，無論你長線短線都好，咁一個好低嘅價格進場係好重要嘅。